咗去打牆，好似嗰啲咩筋咁，一塊咧就三角形嘅，咁咧就要擺落去，俾個扣針扣住佢咧又要着條膠褲仔，嗰啲膠褲 plastic 咧佢唔會漏尿漏屎啊嘛，咁咧都係漏嘅，咁咧我就一日咧要洗尿片咧就要洗好多次，嗰陣時冇洗衣機嘅。因為嗰陣時佢租人哋屋咧，唔俾你裝洗衣機嘅。我哋住2樓咧，咁咧要用手洗啊。我洗咗冇幾多耐咧，啲手冚唪唥損晒啊，裂開啊，啲手指全部就去睇個專科醫生啊，睇手指嘅，隻手指套一個嗰啲嘢落去咧，咁樣就戴住個手套啊。嗰陣時都冇紙尿片，唔興，有好貴。冇人買紙尿片咁巴閉嘅，全部用嗰啲布片嘅。咁咧你洗完咧就要攞出去晾起佢咧，就啲太陽啊好香，但係咧就好硬，係咪啊？好硬嘅嘛，一條好硬。咁咧你又要攞翻嚟搓軟佢，摺好佢一條長嘅，就摺一塊三角形嘅一份，摺完一份，日日都要洗嘅，如果唔係唔夠用。咁咧買嗰啲拉咧，咁啊 Similac 咧，我哋咧又唔會買嗰啲 ready to eat 嗰隻喎，ready to eat 倒出嚟咧，焗就得喎。有孤寒到死，買嗰啲咧就 half and half， 即係一罐咧就溝一罐水，咁咪要揾個大嘢嚟搞，咁咪傾卡冷。嗰陣時又冇嗰啲飲奶嗰啲，又冇 plastic 嘅喎，又冇奶樽，玻璃嘅喎。玻璃係好啲嘅，係邊個啊？唔知啊，聖嫂啊，黃嫂俾嘅，佢哋用完咧就俾我唔知有冇俾翻佢就唔知啦。嗰啲玻璃樽好靚㗎，咁但係個嘴咧就要自己買啦，要買好多個，咁咪要篤窿，細得滯咧又啜唔到，啜到死下都啜唔到，大得滯咧就流到成面都係，好麻煩㗎。咁咧又要洗奶樽咯喎，好多嘢做㗎啊！湊你喺屋企又要洗尿片。又要霎奶樽啊！又要整 BB 膚，又要煲粥仔，又要剩。我湊到7個月咧，阿人嗰陣時咧夠60幾歲啊，攞養老62歲咧，佢唔肯休，佢唔係幾肯翻嚟湊嘅，佢想去展示有錢揾啊！咁啊，個都話佢咧，梗係個新抱出去做啦，揾多啲錢啦。你幾廿歲揾咗幾十蚊一個禮拜嘅話，咁啊俾咗咁啊。攞完養老金咧，就佢咪翻嚟屋企湊咯。我啊出去做，嗰陣時係1975年嘅4月我出去做啦。